咁就都幫大家問一下啲港股先啦嚇。咁就先頭先你咪講823嘅，咁 chat room 有人留言啦，823同778。比較的話，如果長線收息股邊只好，我諗你都諗下二三啦，係咯，係咯，因為你深水股啊嘛，咁樣，咁就883啊，搭下，咁就 Sandy 又問啊，咁啊油價而家最近真係升咗好多，之後而家有少少即係停滯咗，冇之前咁強嘅升幅啦，咁，咁佢就話佢其實中海油係未有貨㗎，如果係想買幾錢可以入咧？五博住。係啦，直接答吳博主，因為咧其實頭先節目一開始好早已經同大家講，最近啲即係 inflation 嘅 bet 咧係有少少回落啦，咁再加埋大家會睇到咧開始咧，其實各國大家夾，我自己覺得啦，佢哋夾好曬計嘅，即係已經開始講話，喂，如果你俄羅斯出唔夠油嘅，或者即係缺乏嘅，咁我哋而家開始肯泵多啲嘅，即係某程度上大家都開始為全球個通脹出力啦，即係我都幾肯定，即係表面上聽到嘅新聞同佢哋下面夾咗嘅，應該下面多好多原因啦嚇。咁但係無論如何啦，即係其實我會見到如果你見到其他咁多 commodities 嘅價格，即係商品價格都跌咗落嚟咧。其實而家做得已經叫做油價比較硬淨，但係琴晚都開始有啲回吐壓力啊。咁所以我自己覺得883你呢個就更加唔，我自己覺得個直播率唔高嘅，係啦。咁我起碼啦，即係如果我睇紐油咧，我覺得如果佢今次回落，佢企得到。即係大概啦，可能107啊附近啦，係啦，或者你當齊頭啲105啊咁樣，即係要你嗰兩蚊咧，其實幾重要，因為如果佢一跌破咧，咁就其實之前好幾個走勢就差㗎啦，即刻開始轉差。咁所以簡單啲嚟講，我覺得呢一刻唔搏住咯，你好簡單，你睇下啲農產品跌咗幾多少，你就明點解我話大家要小心啲啦。嗯，係咁就可能要揾下其他嘅貨啦。